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見佢新鮮到啊，喺嗰個超級市場度見佢啱啱有車到。雖然呢啲都唔係新鮮嘅啦，應該係經解凍處理嘅。不過佢又冇寫喎，倉魚嚟嘅。我點解買呢啲咧？唔去街市買咧？我覺得呢啲佢其實已經處理過，咁我翻嚟沖一沖水索一索咧，咁就煮得啦。我就覺得方便好多，同埋唔會整到屋企個水盤咧腥臭晒啊！如果點解就咁整得唔得啊？我其實初都有試過就咁拎落去就整啦，但係咧就我覺得效果麻麻地。佢有齊晒所有嘢㗎啦，有薑啦、葱啦、蒜頭豆豉同埋魚啊咁樣。我就諗住加嚿豆腐落去。今日有特價10蚊2嚿日本豆腐，我未食過。我平時咧啲日本嘢好鬼貴啊嘛，我就唔係好捨得食。不過佢做特價10蚊，我咪食下咯。咁啊冇所謂啦，橫掂佢2嚿，好細不過細嚿啲㗎。我平時咧就會買香港產嗰隻一品豆腐啊，都幾好食㗎。咁就大嚿少少咁咯。我基本上就係有咩特價就買咩特價啦。咁就佢又有油豆腐喎，又係特價喎，10蚊一包，試下嘅，加嚿油豆腐添。我沖一沖水先。嗱，我最近咧用咗個幾得意嘅方法嚟去腥。我會煲啲水，唔係好熱嘅啫，未滾嘅，啱啱起少少泡，但係摸落去咧。可以掂嘅，但係就都辣辣地手嘅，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咧我就將條魚成條擠落去，浸佢一陣。嗱，浸咗一陣啦，我諗都未30秒30-40秒到啦而家。咁我就反一反佢，因為啲水我預少咗，應該落多啲。咁啊反一反佢，再呢邊又浸多佢30秒。咁咧就等啲，佢唔會浸熟佢㗎，佢只會將佢啲皮收縮少少。你會見到啲水浸一陣咧，就會有少少白白地色。另外一邊咧都浸咗30秒啦，咁就我諗夾埋1分鐘到咯。咁啊開始，因為條魚涼㗎嘛，咁浸咗完落去咧，啲水就已經可以用手摸㗎啦。咁但係都仲係熱嘅。條魚咧就再揾撈上嚟咧，佢就會揾廚房紙索一索佢。咁你會發覺咧，索嗰陣時咧就好容易索乾㗎啦。即係唔同話平時啲魚咧，如果你話解凍咗之後咧，索極都仲有水，好多水，佢就冇咗。佢會將佢頭先暖啲水咧，會扯咗佢多餘嘅水分出嚟嘅。咁咧你剩翻去咧，你就好容易一索就索乾㗎啦。本來咧個 packing 就寫住蒸魚噶嘛，咁佢本來個 preparation 就係俾我哋蒸嘅，咁但係咧我就想半燜啊，咁啊落少少魚，唔係落少少油啊，講錯咗添。咁呢邊煎魚咧，我就喺度整另外一啲嘢先。魚我啱啱散咗，用熱結鑊煎咧冇乜走雞嘅，不過就係通常呢啲位係煎唔到嘅，唔緊要啦，有佢。咁我就散嗰陣時咧，我冇開機，唔記得咗。咁呢個時候咧，煎咗一半，咁就落埋啲薑落去，即係呢度餸㗎嘛。就啲豆腐擺喺側邊，呢啲都擠埋喺側邊，呢啲擠埋入去，仲有呢個豆豉醬，哇，都幾多喎講真。唔緊要啦，佢撈到蒜蓉喎。我魚蒸咧就唔覺佢鹹嘅 ，OK 嘅。
但係如果咁樣煮咧，就通常入味啲嘅嘛，咁唔知會唔會鹹得滯？就係咁啦。OK 啦，啲葱就留翻晏洗佢先落去。少少水，我諗半碗到夠㗎啦。你睇下你用幾大火啦，加翻大少少火，靠聲聽啦，聽到吱吱喳喳咁樣咧就啱啦。咁啊〜煮咁樣燜煮佢5分鐘夠㗎啦，燜啦，開嚟睇下，好啦，哇！啲水都乾晒咁滯添，總之落多少少啦，好在未黐底啫。咁啊，啲汁啱啱收晒，加唔加啲少少水咧？我懶得加啦，因為加咗水又要煮多陣。條魚熟未咧？試下先嚇，攞支筷子篤篤佢先。得，搞掂，熟咗。個面熟，個底一定熟啦，係咪咁計啊 ？OK， 上碟。哎呀，係喎，有葱喎，唔緊要，撈起佢先。係，都係要加少少水。煮埋啲葱，咁樣個汁好似好啲。紅豆腐咧，我唔敢反我費事反爛佢，搞掂，真係啊！一掂就爛，唔緊要啦，都係食落肚啫。所以咧，我其實好少買滑豆腐，因為我覺得太麻煩啦，整到爛晒。食得。呢個懶人豆腐炆魚啊，唔知好唔好食咧？人哋個 preparation 係過嚟蒸嘅，我就攞咗嚟炆，同埋都幾難啊！嗰個做法。我個豆腐啦，10蚊塊，我好少食日本豆腐。係啊，係滑啲嘅。豆味幾好，不過我冇所謂嘅，我邊隻平我就買邊隻，因為太滑咧，我嫌佢夾唔起啊。呢啲呢啲豆腐泡咧，扁呢啲咧，我有陣時都會買嘅，因為有陣時做特價啊，好食啊！呢啲托埋呢啲嘢咧，好食啊！同埋啲魚汁咧唔腥啊，因為頭先我過咗一次熱水嘛。呢個方法咧，我唔知我無意中試出嚟嘅，我覺得都幾去腥，所以咧呢啲蒜頭豆豉咧撥開佢啦，太多啦，千祈唔好話食晒佢。你睇下。OK 㗎，你睇下都啲魚肉咧實正。你話特別平，呢度40幾蚊材料咯，但係有魚有豆腐，如果2個人食都好夠餸飯啊，整多條菜就夠。如果喺街，我樓下咧有間食蒸魚飯㗎。咁呢段時間 lunch 咧，佢就賣60幾蚊就有飯咯。咁我呢個咧就即係豐富啲嘅，咁多啲豆腐添嘅，咁就抵啲嘅，係同埋自己整咯。咁就可以喺屋企慢慢嘆咯，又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咯。大家都可以試下用個蒸嘅餸包過嚟燜下嘢，幾好食啊！唔講嘢啦，食嘢啦。